嗨，皆さん、こんにちは、京子です。今日嚟到第二日啦，第二日添好奇怪，系今个礼拜嘅第二日。咁咧，我哋就继续温呢一个文型啦。咁咧都仲系喺呢一个 D 开头嘅接续嘅文型嚟嘅，唔系呢个，我哋讲咗呢个先，系第68个啦，就系 D 话哪哪奈，前面咧系动词嘅 T 型啦，咁所以后边加。哇啦啦啦嘅話咧，我都係 suggest 成句咁背啦，即係 dear 哇啦啦啦咁樣嘅。佢嘅意思咧係不能乜乜，唔可以乜乜，係有個禁止啦、訓戒嘅意思嘅。咁咧要小心啲個句型同埋 dear 哇啦啦嘅分別喎。咁咧呢一度係有個不能啦、不可以嘅意思。咁咧但係哇啦啦咧係表示咧情不自禁咧咁產生某種感情咧或者感覺嘅，係自己都控制唔到嘅，係即係由不得咁樣嘅意思。係咁，但係呢一度咧係表示唔可以乜乜乜咁樣嘅。譬如我哋睇下呢度嘅例子啦。すでに決まったことを勝手に変えてはならない。已經決定好嘅事情咧，唔可以隨便去咁樣改變噶，咁樣嘅意思啦。然後下一個要講嘅文型咧，就係 的或是。咁咧呢個幾好記嘅，因為大家識或是咧，其實你就識解呢個文型噶啦。咁我哋睇一睇佢嘅接續啦，就係如果你想表示啊，從對方啦或者其他人咧係誒得到你想要嘅嘢啦，即係你嘅希望啦或者要求嘅時候咧，就可以用呢一個接續嘅。前面咧係人物嗰個名詞啦，加呢，即係你嘅對手加呢啦，加動詞嘅 的形或是。或者是加動詞 nai 型，再加呢個 de 或是咁樣嘅，咁咧佢嘅意思就係希望乜乜乜，就係希望對方啦或者他人咧做呢個要求嘅，你想得到佢嘅幫忙咁樣，或者得到佢做呢一個動作咁嘅意思。咁咧其實同呢個 de monai tai 係一樣嘅。咁我哋睇下第一句嘅例子啦。第一個卒業式した息子には。これから責任感のある社会人になってほしい。就咧，阿仔咧就大学毕业啦。我希望咧佢入社会工作之后咧，能够成为一个有责任感嘅人啦。咁呢度呢前面咧就系儿子啦。咁然后咧个的前面就系佢希望得到嘅动作。咁咧就系变得有责任感嘅社会人啦。咁樣咧 ，de 或是就係想希望得到嘅意思，咁所以成句嘅意思咧就係希望個仔咧進入社會工作之後咧就能夠成為一個有責任感嘅人嘅。咁或者呢度咧你可以用 de 或 nai tai 呢個文型都可以嘅。咁如果你希望嘅嗰個唔係人啦，係希望嗰件事嘅話咧，就可以前面用加呢個助詞嘅，咁咧就係乜乜乜加動詞 de 或是咁樣嘅。譬如你想呢一個新年快啲嚟到啦，你就可以講お正月が早く来てほしい，希望新年咧快啲嚟到嘅。咁前邊咧呢個正月啦，後邊接助詞加，然之後再後邊跟一個動詞来てほしい，咁就表示新年係希望新年快啲嚟到啦咁樣嘅意思啦。係，咁我哋今日咧就嚟到呢一度啫，我哋聽日繼續温唔同嘅文型啦。咁我睇咗一下咧，聽日嘅文型咧都仲係呢一個 de 字嘅開頭嘅。咁我估因為好多都係動詞嘅 T 型接呢啲文型啦，咁所以用 de 字開頭嘅文法係比較多嘅。咁詳細我哋聽日再講啦。如果想温生字卡嘅朋友咧，可以去我嘅 IG 嘅。咁咧我已經 upload 到去大家的日本語中級第一課嘅單字啦，冇錯。咁如果你想睇多啲日本嘅資訊，就去我嘅 Facebook 啦。咁我哋聽日再温多啲文法啦。聽日再見，じゃあまたね，拜拜。